咁啊其實係一個新中式嘅一種風格，因為我哋見到佢呢啲燈啊，都係呢個新中式嘅，好有 feel 嘅一種感覺啊！中間咧做咗一個好似水吧咁嘅地方，一個收納櫃啦啊！咁啊，其實我哋都可以做一個水吧，即係上面擺啲紅酒之類嘅，嗰邊又可以做櫃啦。Hello， 大家好，我阿 Sam， 今日嚟到咗屬於萬達商圈，而且係林森嘅一個樓盤。金地自在城花園啊，咁啊了解過大亞灣嘅朋友咧，實係知道呢個盤嘅，因為佢呢個盤咧係屬於呢個地段咧都係數一數二嘅呢個大盤嚟嘅，而且咧佢呢個非常花園咧係非常之大、非常之靚嘅。咁啊，今日我哋要睇呢個單位咧，119個方做到5房。而家嘅價錢咧係99萬啊，咁啊佢呢套房咧當時業主買嗰陣時咧係使咗200萬左右嘅，淨係當時個樓價都已經係要去到成本170幾萬，再加埋佢一啲裝修家私電器同埋嗰啲稅費之類嗰啲成本咧都去到200萬以上嘅啊，咁啊今日佢呢個價錢要買咧，實在係即係對半嘅呢個價錢非常之筍而且咧佢呢套房真係好靚，拎包入住嘅一套房啊。咁啊講翻我哋呢個金地自在城呢個小區咧，佢花園就係大噶啦，因為佢呢邊咧分為4期嘅咁啊而家4期最新嗰一期咧新房仲喺度賣緊嘅均價咧都係要1萬，至少都係要9000左右嘅呢個價錢而且咧佢仲係分嗰啲樓層高低嘅咁我哋而家咧喺呢度就係已經現樓噶啦，佢入住率咧係非常之高嘅包括咧你如果話平時唔喺呢度，你要出租個價錢咧都係非常之啱嘅會比其他一啲老嘅或者係細嘅小區咧個租價咧會高一啲嘅咁小區入面咧有兒童樂園啦、球場啦、游泳池啦、跑道啦，你睇下呢啲全部都係有嘅，而且咧呢邊好多雀仔到處咧都係鳥語花香嘅不過今日咧我哋呢個天氣咧會比較冇咁大太陽比較陰天咧，所以顯得個天氣會比較暗啲如果你話喺呢度住嘅話，就好似置身於呢個大嘅公園入面咁嘅，因為呢度曾經被譽為住喺公園入面嘅房咁就係有咁好嘅一個口碑咁呢邊嘅商業呢，佢係非常之好噶，而家發展得佢樓下呢有好多嗰啲錢大媽麥當勞嗰啲快餐店衣食住行基本上全部都係有噶，尤其是係食嗰方面同埋呢啲便利店嗰啲全部都係已經非常之成熟嘅咁隨住佢呢個4期3期慢慢咁交樓咧，慢慢咁越嚟越多住戶咧，佢嘅商業咧亦都越嚟越多嘅咁仲有一個就係佢非常之臨近呢個萬達廣場，佢距離呢個萬達廣場咧都係唔超過1公里如果你話搭車過去幾分鐘時間咁都係同一條路嘅呢個龍海2路，轉個彎就到我哋呢度啦。咁呢邊嘅呢個交通咧都係非常之好，佢樓下咧有呢個266巴士同埋呢個 M187。N187 咧就喺樓下咁266咧就可能就要多咗幾百米。咁我哋坐 M187 咧去到沙田站啦，都係唔超過30分鐘嘅都係屬於最近呢個地鐵站嘅一個樓盤交通配套都非常之好而且最緊要咧就係佢呢個園林呢個品質非常之好，咁戶型咧又非常之實用我哋去睇下呢套房先。
咗金地志在城119嘅呢個單位，呢邊咧係3樓嘅，呢套咧單位犀利啦，可以做到5房啊，咁啊係99萬嘅呢個價錢。大單位咧佢係獨門獨戶噶，嗱佢呢邊咧就係得你自己一戶啊，嗰邊仲有一個大嘅飄窗，嗱佢呢個門咧就係非常之厚重嘅呢個哇呢個木門啊非常之厚嗱，加埋呢個指紋密碼鎖嘅啊，咁啊我哋入嚟咧睇第一間房，嗱呢邊就係朝呢個龍山5路嘅，係啊，佢呢個窗門咧係做咗呢個隔音嘅呢個處理嘅，同埋咧做咗呢個紗窗。嗱，裝修嘅呢個標準咧非常之高啊！呢間房咧第一間房咧佢係藍色嘅一個設計嘅，嗱呢啲牆面都係藍色嘅，咁啊呢個就係木嘅地板，係啦，我哋可以作為一個休閒嘅功能房啊，咁啊訂做嘅一個鞋櫃啊。佢呢個鞋櫃咧，唔係話好老土嗰啲顏色，嗱佢啲顏色咧好活潑嘅，啊入面咧仲好深嘅呢種設計，嗱佢紋路咧都係好有質感嘅嗰啲紋路啊，下面咧仲可以擺鞋噶，係啦，不過咧佢仲有一啲缺點，就係佢呢個嗱我哋見到呢個入門呢個牆面啊，佢係反揀嘅。反揀嘅係有甩皮嘅呢個現象咁啊！如果話有朋友睇啱呢套房，我哋會叫原業主咧全部搞好晒嘅好，我哋再嚟睇第二間房。到咗第二間房啦，比較特別啲，呢度咧要特別介紹下。呢間房咧本身係冇嘅，發展商原本交樓嘅時候咧，佢呢邊咧係懸空噶，即係冇呢間房噶。咁啊，如果呢個客戶要買嘅話，佢係要交5萬蚊呢個搭板費用嘅咁即係你交咗5萬蚊咧，呢個空間隔一間房俾你咁啊就得啦。不過佢呢個房產證咧係呢個面積咧係唔計噶119係唔計呢個面積，所以點解話119可以做到5間房就係呢個原因噶。咁呢間房都係有至少都係有10個方嘅呢個積嘅非常之大你睇下，擺咗一張大床。基本上全部業主都係揀咗做呢個職噶啦呢間房噶啦，係好高標準嘅冷氣又有啦，佢呢個訂製嘅呢個衣櫃都有啦係啦仲做埋呢個書台呢間房都算好大噶，對面就係呢個廁所啦都係望馬路嘅做咗呢個百葉簾啦、紗窗啦、乾濕分離乾濕分離3段式摺疊嘅一個門座廁洗手台係啦，呢個就係防隱私嘅玻璃。哇！嚟到呢個廳大啦，呢個廳咧，佢連呢邊咧都做咗背景牆嘅仿大理石嘅呢個背景牆，咁獨立嘅呢個餐廳仲送咗一個大嘅呢個飄窗望到部分嘅呢個園林。咁如果我哋呢邊開窗嘅話，嗰邊有開窗嘅話，相當於係通透嘅一個戶型我哋見到佢呢個品質佢呢啲家具嘅品質都係非常之好，全部都係實木嘅咁其實係一個新中式嘅一種風格，因為我哋見到佢呢啲燈都係呢個新中式嘅，好有 feel 嘅一種感覺中間咧做咗一個好似水吧咁嘅地方，一個收納櫃啦其實我哋都可以做一個水吧，即係上面擺啲紅酒之類嘅，嗰邊又可以做櫃啦嗰邊咧擺咗嗰啲一線品牌嘅呢個立式冷氣包括你見到呢啲梳化全部都係新中式嘅非常之有品味，非常之有質感嘅呢個業主其實呢一套實木家具咧唔平噶因為我之前有朋友咧都係買咗呢啲，閒閒地都要幾萬蚊好，呢個就係橫廳嘅一個設計啦。橫廳嘅呢個優點咧就係好闊啦，你睇下咁闊嘅咁呢邊又做咗一個背景牆，哇，好硬淨嘅呢種感覺係咁仲有一點要特別介紹嘅就係咧，佢呢邊係有做呢個新風系統嘅。
全個大亞灣咧有做新風系統嘅呢個樓盤咧唔超過3個，咁啊金地自在城咧就係其中一個。新風系統有咩好處咧？就係佢可以循環呢個室內嘅呢個空氣啊，令到呢個室內嘅空氣會更加清新啊咁啊呢個係一個地方啦。好，我哋出嚟到呢個露台睇下先。佢呢個係電動嘅呢個晾衫架嚟嘅。係啊，咁啊做咗呢個隱形防盜網，望住呢個花園嘅。呢個花園實在係大啊！佢曾經係被譽為話住喺公園入面嘅房啊，咁啊，所以佢呢個花園綠化同埋呢個面積都係非常之好、非常之大嘅啊。咁啊，佢呢邊又做咗一個洗手台啦，滾筒式嘅呢個洗衣機啊，連佢呢個門咧都非常之重㗎。哇，非常之重嘅呢個隔音門啊，咁啊，佢呢邊又做咗一個防蚊嘅窗，係啦，連呢個窗簾咧都係雙層嘅，兩個軌道噶。好，我哋再嚟睇下另外嗰2間房，先睇呢間啦。嗱，呢間咧就都係望呢條主幹道嘅，咁佢呢邊就係都係呢個藍色，有啲藍色嘅呢個牆面呢個櫃咧同頭先嗰間房一樣啦，都係好入面好大空間㗎嗱，而且好新淨。佢呢套房咧業主應該都係冇咩住過嘅咁呢邊又有一部冷氣啦，全部嘅燈都係呢個新中式嘅。嗱，嚟到做呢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實在係大佢呢張床咧都已經咁大啦。望住花園，對住呢個花園，佢送嘅係落地窗啦，而且佢呢個衣櫃咧特別大佢呢邊咧仲做咗一啲收納嘅位置，係啦，呢隻燈都好靚，全部都係呢啲全部都係實木嘅呢啲家具哇，佢呢個洗手間咧，比公共嘅嗰個洗手間仲要大你睇下，哇，連個窗都特別大嘅。我哋拉出嚟睇下。佢出面咧係有擺嗰個冷氣嘅呢個主機嘅呢個位置㗎。係嘛？佢呢邊非常之大做咗乾濕分離又係咁大，其實擺浴缸都得咁大個主人房嘅呢個套廁呢個金色搭配呢個黑色嘅呢個設計成間房咧就係俾人一種好高檔、好有品味嘅一種感覺，係啦。咁睇得出咧，佢呢間房仲未講仲有呢間房嘅，哇！呢房多到你都爭啲唔記得咗，呢度又係另外一間房。呢間房咧就係靠近呢個廳嘅中間嘅位置前面都係冇遮擋，雖然佢話朝住馬路嘅但係咧如果你平時閂咗窗咧，基本上係冇聲音嘅。房入面都係有呢啲新風系統㗎。呢間房咧佢好似唔打算嚟做嗰啲睡房因為佢呢個櫃咧都係唔係衣櫃嚟嘅，好似書房或者係收藏品之類嘅一間房都係擺咗張 sofa。我哋其實之前見過嗰啲樣板間嗰啲示範單位佢呢邊係打咗佢，然之後做咗一個榻榻米之類飲茶或者打麻雀嘅地方都得呢個面積嘅119，哇，可以做到5房最重要嘅就係佢比其他小區嗰啲樓盤同樣嘅面積多咗一間大房，就係我哋頭先出門個門口嗰間都係業主之前使咗錢如果你話呢個搭板費5萬，再加埋佢裝修嗰啲都差唔多要10皮嘅咁樣嘅一個成本呢間房咧當時買嘅時候都唔平噶，當時嘅均價都係要去到15000至18000咁樣嘅一個價錢，再加埋佢
咁靚嘅一個裝修啊，咁啊而家99萬呢個價錢咧，實在係非常之抵啊！而且咧佢保養得非常之新淨，基本上咧係拎包入住嘅一個情況嘅啊！咁如果中意呢套房嘅朋友咧，可以 click 一 click 我哋上面嘅二維碼，我哋係有包專車接送嘅。好，今期嘅視頻到呢度，我哋下期見，拜拜。